大家好，我係三一街。今集想同大家傾下一部電影叫做《米奇17》，吸引我入院觀察、入戲院睇呢部電影嘅主要原因就係因為呢出戲嘅導演係嚟自韓國嘅奉俊昊，佢上一部作品《上流寄生族》，我個人嚟講就好中意 Parasite 嘅。講個秘密俾你聽，我係睇咗呢出戲2次嘅。嗱，如果你想知道點解我睇咗呢出戲2次，係咪咁正呢？同埋你亦想知道呢出戲究竟啱唔啱你睇嘅話呢，就千祈唔好行開啦。正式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可以繼續俾多啲鼓勵我，訂閱我嘅頻道，留言點讚分享，幫手推一推啲 view 數，順便 follow 埋我 IG 同埋 Facebook， 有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相信有睇開我呢個 channel 嘅朋友仔都知道我除咗講電影之外呢，我仲會講影音器材嘅家庭影院。咁我相信講到呢度，大家都知道個原因啦。我睇2次呢，係因為佢嘅 sound design， 佢嘅聲效設計真係做得唔錯嘅。嗱，我第一次睇呢，揀咗 IMAX Laser 去睇。嗱，呢間戲院我以前去過嘅，深圳對係 FH 以上嘅，但係今次我去呢，係我去過咁多次 IMAX， 聲音出嚟個臨場感呢，係最勁嘅一次。我最初就懷疑會唔會係呢間特別好呢？但我以前去過啦，都唔係冇呢個 comment 俾到你㗎。以前去過，不過我覺得係好嘅間戲院。咁所以我一直係懷疑出戲係做得唔錯嘅。天空聲呢，佢有，但係唔係明顯嘅。聽落去我最吸引嘅地方就係嗰個臨場感啦，一個場景啦，或者咁講啦，就有好多人喺度嘅畫面影住前邊啦，而後邊有啲人，嗰啲人喺後面起哄嘅聲音呢，我會聽到喺後邊同我有啲距離，但係我會 aware 到，喂，係唔係戲院後邊有人唔生性出聲啊？咁你知一時翻國內睇戲可能有啲人唔生性，但係冇理由咁誇張㗎。即係我都喺度猶豫咗一陣，當然唔係佢哋嘈嘅，係我以為啫。我係有少少衝動，擰轉個頭去後邊望。咁另外有啲場景呢，有好多演員圍住個鏡頭，你會好似個影機個位置咁樣，好似係置身其中啊，聽到唔同嘅對白喺唔同嘅位置嗰度出現。個聲音嘅定位咧，喺我咁多次 IMAX experience 裏邊咧，係最好嘅一次。咁由於呢間戲院我已經唔係第一次去嘅，我對佢大概個聲底我應該係熟悉嘅。我覺得幾大程度係因為呢出戲個 sound design 真係做得唔錯。我個人建議你都係留翻喺香港睇先。點解呢？因為國內版本係被拆剪咗3分鐘，咁揀邊間戲院好呢？我第一選擇都係建議去翻尖沙咀嗰2間 IMAX Laser Theatre 嘅。第二選擇呢，就係揀有 Dolby Atmos 嘅戲院，咁啊揀間大啲啊靚啲嘅戲院啦。以前節目都討論過嘅，咁我今次就想經濟少少，就去咗一間普通少少嘅有 Dolby Atmos 嘅戲院。咁出嚟嘅感受，我覺得 OK 喎。我懷疑呢間戲院我應該好多年前去過嘅，我應該係睇緊《星球大戰》，應該係原力國城，好多年前啦，係嘛？當時我覺得間戲院嘅 Dolby Atmos 唔得嘅，咁但係今次出嚟嘅效果呢，都 OK 喎。好過佢嘅，我相信有嘅，不過又要近時間啊、地點啊、價錢啊，咁我覺得呢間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我呢2次嘅經驗嚟講呢，就一定係 IMAX 嘅 experience 咧高好多。其實理論上呢，我應該去 Dolby Cinema 同佢比呢，我覺得只係公平嘅。咁但係今次呢2個 experience 都可以俾大家一個參考。咁出戲得唔得先？整體嗰個成績對我嚟講呢，同上流寄生族呢係有段距離嘅。如果你衝着好多特效場面入去睇呢，會失望嘅。有科幻設計，但係唔係好多，亦唔係好 deep 嘅。如果你諗住去睇 hardcore 嘅 sci-fi 呢，可能亦會失望。如果你只係準我三不街用一句說話去形容呢出電影《米奇17號》，我會形容佢係左翼包羅萬有嘅反噬。喺未來嘅世界裏邊咧，人類係可以通過生物科技嘅印刷去延續生命。一個人死咗咧，佢可以 reprint 翻佢出嚟。呢度講緊一個人嘅人生可以被複製，可以被印刷。其實呢度同你講緊嘅係複製技術，講緊嘅係 cloning。第
但係佢唔用 cloning 呢個字，佢同你用 printing 呢個字。喺呢部分我十分欣賞原著小說作者善用呢個類比嘅方法。我哋同複製技術嘅距離好似好遙遠，一個鴻溝嚟嘅。但係如果用咗 printing 呢啲字眼去取代複製技術呢，成件事唔同晒，當中嘅距離感可以講係完全消失。我哋會感受到佢想討論嘅議題來同我哋有一個咁切身、咁埋身嘅關係。有 data 至有得印刷㗎嘛，你有資料至有得印刷。咁所以呢，要做印刷之前呢，就要將嗰個 subject 嗰個人呢，要做一個 scanning， 一個生物特徵嘅掃描，記錄晒佢嘅資料，咁啊入晒電腦啦。你打印完出嚟都係得個軀殼。咁所以喺戲入邊呢，佢仲有一個 process 嘅，就係將人嘅記憶同埋人嘅一啲性格呢，放翻入去呢個軀體至完成嘅。有記憶有性格，係唔係就等於緊你嘅靈魂呢？係唔係等於緊你嘅意識呢？呢度係一個好有趣問題。近幾年荷里活嘅啲科幻創作大片，例如《阿凡達》續集，佢入邊都淨係同你強調緊記憶，甚至 Elon Musk 佢都話可見嘅將來去記錄人嘅記憶同埋性格，同呢出戲講嘅一模一樣，然後將佢放落一個機械人度。點解操控世界呢班人通過佢哋嘅論述，或者通過荷里活嘅影片，不停地同我哋灌輸緊，好似有記憶，而家多埋性格，就等於你噶咯。佢好似刻意地將我哋認知嘅所謂靈魂、所謂意識嘅 concept 抹走咗佢。佢哋究竟想做緊啲咩呢？陰謀論啲講，係咪想出賣我哋嘅靈魂，偷走我哋嘅記憶呢？一個人生可以不斷地複製，不斷地打印，一個印刷人生。伸延另外一個命題，咪即係講緊嘅長生不老。秦始皇點樣揾都希望揾到長生不老。如果我哋嘅科技能夠達成長生不老，係咪一件樂事，係造福全人類嘅事呢？但係電影或者小說想同你講嘅，唔係，你未必會快樂，你可能會更加唔快樂。我相信大部分朋友曾經聽過，或者你曾經講過嘅就係得閒死唔得閒病。而家連得閒死都唔俾你死，個 implication 係咩啊？即係我可以不停咁樣剝削你，不停令你勞碌。呢度係控訴緊成個資本主義嘅制度。我哋戲入面嘅主角叫做 Mackie， 佢正正就係呢個技術嘅享用者啦，叫做。咁當然你享用永生技術就梗係冇免費午餐啦。佢喺戲入邊嘅 job title 個職銜係叫做 expendable 消耗品。咁其實呢度已經係諷刺緊我哋嘅資本主義制度。我哋形容緊我哋資本主義係點樣欺壓下邊嘅勞工。你嘅職銜其實喺入邊即係測試員，呢個太人性化啦。某程度上喺個企業角度，你都唔係人嚟嘅，所以佢用咗 expendable 呢個字。咁既然你 expendable，即係所有危險嘅工作都俾晒你做啦，因為你唔怕死嘛。某程度上，喺入邊佢曾經會做過一啲藥物嘅測試員啦，佢特登令佢中咗啲病毒啦，或者係疫苗嘅測試員啦，或者係試食一啲人造肉，睇下食完有咩危險嘅反應。總之所有危險嘢俾晒佢做。嗱，好明顯 Mackie 就係想暗喻你同我，而入邊其中有一兩個實驗講緊嘅係測試疫苗，係咪好似有啲似曾相識呢？我哋而家成日都同人講，喂，要珍惜生命，生命冇 take two， 但係正正有呢個科技令我哋生命可以 take two、take 三、take 四。咁人嘅價值係咪代表已經變得廉價呢？已經唔重要呢？呢套戲亦都有嗨到呢個議題嘅。初初見到呢個戲名，好明顯第一個聯想就係 Mickey Mouse 咯，米奇老鼠咯。米奇老鼠嘅聯想就係迪士尼，咁啊死啦！迪士尼啲戲我真係唔得喎，好左膠下喎。
咁加上馮俊浩又係左翼人士喎，佢唔算左膠嘅，我覺得，咁咪賴嘢，所以我好抗拒啊。加上呢個名，我覺得好低能啊，Mackie 啊咁樣。但係如果你論下呢套戲名咧，好多語帶相關嘅關鍵字喺後邊。Mickey Mouse 咪對應翻頭先講嘅，佢係實驗室嘅一隻白老鼠。老鼠另外亦可以聯想到有個 terms 叫做 rat race 老鼠賽跑啊。如果有睇過《窮爸爸富爸爸》呢本書，應該唔會對呢個字詞太陌生。睇下個解釋咧，暗諷緊我哋嘅資本主義制度。我哋好似喺個永續輪迴個 loop 入邊走唔出去，有意思嘅呢個戲名。後邊啦，你會見到 17，即係代表 Mickey 呢個人已經不停地打印第17代啊 version 17。如果你睇翻原著小說個名咧，同佢有啲唔同喎。原著小說叫 Mickey 7，點解要將7改做17咧？我個人會咁樣解讀嘅。嗱，套戲入邊除咗有米奇17號之外，亦有米奇18號，而17、18號亦正正係產生戲劇張力及衝突嘅地方。如果將佢代入歲數，17歲變18歲，喺好多國家都係代表一個人進入成年，即係代表你嘅身份轉變，有轉變嘅意思喺入邊嘅。咁另外用 number 係代表乜啊？就將佢物化 Mickey 呢個人，將你個 last name 都唔見埋，淨係俾個 number 嚟，即係好似 iPhone 1、2、3、4、5、6、7咁每一代咁樣去咯。亦配合翻電影嘅主題去批判緊資本主義制度。當人嘅價值喺成個大企業裏邊咧，只係有利用價值，而冇咗人性嗰個關係喺後邊。翻嚟現實世界，其實一模一樣。我哋雖然好似有名有姓，但係你翻工嘅地方，特別係如果你係翻緊大企業公司嘅話，你有一個職員號碼，仲有你每日拎緊出街嗰張身份證上邊嘅身份證號碼，都係一個號碼，其實係一樣原理。我哋一早已經被物化。點解要被物化？其中嘅原因就係 control 管理。唔知道大家而家手機 plan 係用緊4G plan 定係5G plan 呢？唔知大家感唔感受到 5G 同 4G 嘅分別呢？冇錯，當然係快啲嘅，價錢亦貴啲。咁但係對我嚟講，我覺得 4G 到 5G 嗰個技術跳躍唔係真係咁勁嘅，特別係對 end user 嚟計。5G 嗰時吹到好勁嘅，咁但係好似嗰啲勁嘢呢，我又冇 feel 到喎。咁我思前想後，我就發現 5G 係有一個好 core 嘅技術，物聯網 Internet of Things。對我哋嚟講好似冇乜關係，但係對金字塔上層嗰班精英操控世界嗰班人嚟講咧就好重要。你有冇想象過我哋嘅手機其實已經係我哋身體嘅一部分？我哋個手機同我哋已經黐埋咗啊，形影不離。係我哋已經一早被 tracking、被監控住，唔使等到 Elon Musk 嗰個 Neuralink 啦，嗰個係即係將個晶片吉入個腦嗰度。成個計劃就係將地表上所有人造之物連上個互聯網，即係物聯網，萬物將佢拎埋一齊，俾佢哋去控制 control。喺呢班人嘅視覺裏邊，我哋只是一件物件。好似我三巴街好中意出戲喎，係咪啊？但係好可惜，導演馮俊浩呢，佢志不在此。明明可以認認真真去講一堂有關生與死、生命價值嘅哲學課，但係佢偏偏就要走去重操故業，堆砌一場左膠牧民嘅鬧劇。挖苦特朗普、挖苦 Donald Trump 嘅電影呢，睇咗好多啦，但係呢套戲嘅處理上邊，我個人覺得就好鬼小學雞。其中一位飾演奸角嘅演員 Mark Ruffalo， 即係做變形俠醫嗰位，原來現實上咧佢係反侵，反侵 L 嚟嘅。咁我懷疑佢因為反侵咧，佢 put 咗好多 effort， 用咗好多力落去演咧。我個人覺得就 over 咗啊，甚至係厭惡。佢嗰種浮誇演繹咧，對我嚟講又唔好笑啊，又唔好睇。我只係想講咧，演嗰個度嗰個唔覺得尷尬咧，尷尬嘅咧就係觀眾。
我真係唔知道呢個係導演嘅意思啊，定係華納嘅意思。咁除咗 Mark Ruffalo 去影射 Trump 之外咧，喺戲入邊扮演佢老婆嘅 Toni Collette， 佢係扮緊克林頓嘅老婆希拉里嘅。嗱，呢個未必咁明顯嘅，當然你睇佢裝束都有啲似嘅。但係最重點就係出戲入邊講佢好執迷一啲汁液啊，正確啲講係 sauce， 係一啲醬汁啊。因為希拉里曾經接受訪問嗰陣時話佢好中意啲 hot sauce， 出街都會將啲 hot sauce 等喺佢嘅手袋裏邊嘅，咁所以呢個 most likely 應該係影射希拉里嘅。咁佢亦有少少影射 Elon Musk 嘅。戲入邊嘅主角係參與咗一個外星殖民計劃，呢度相信大家都知道係諷刺緊 Elon Musk 嘅火星殖民計劃。另外值得入場睇出戲呢，就係為咗睇男主角 Robert Pattinson。嗱，佢之前做嘅蝙蝠俠新版嘅我就幾中意喺戲入邊佢呢個角色啦。咁嚟到呢度呢，就絕對係佢嘅演技大爆發啊！因為佢一人分飾兩角，即係 Mickey 17號同 Mickey 18號。咁呢度你會見到呢，佢個演繹做得好好啊！即係如果唔係同你講，你真係覺得好似有兩位演員演出。令我聯想起同樣地一人分飾兩角，其實都做得幾好嘅另外一出電影就係 The Flash 閃電俠。咁我個人覺得佢嘅演技咧，絕對有資格問鼎出年嘅奧斯卡嘅。咁當然佢會唔會得獎咧，就言之尚早。如果用翻呢套電影戲裏同戲外作翻一個類比咧，幾貼合我對呢套戲嘅一啲感受嘅。戲入邊嘅主角，佢不斷印刷人生，續命輪迴。當印刷品 Mickey 17米奇17號過渡到18號嗰陣時，覺醒咗，脫變咗啦。如果將呢個古仔類比翻落去，咪我哋嘅導演馮俊浩咯。但係好可惜咧，馮俊浩咧就未有因為荷里活印刷令到佢嘅作品更上一層樓，更加正。米奇17號咧，我個人覺得係一次唔係咁成功嘅荷里活印刷。喺荷里活制度下，容許我 mean 啲咁講，係一個消耗品 expendable， 係一場包羅萬有嘅自助餐。唔知有冇朋友仔睇咗呢出戲呢？無論你中意又好，唔中意又好，介乎兩者之間咧，都歡迎喺下底留言，或者同我傾下一啲關於出戲入邊嘅一啲深層次嘅問題，都無任歡迎嘅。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三把街，如果中意嘅節目喺下面 CLSS， 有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希望下一條片再見到大家，拜拜。